學到以嚟最多人問我一個問題就係、你覺得命有冇得改？先講結論，可以改，但係好難改。正所謂命運，我哋嘅人生係由命加運組合成一齊嘅。如果有個算命佬同你講佢可以100%算準你嘅人生，佢一定係。一條命如果可以算準60%，你已經係好勁㗎啦。呢60%包括乜嘢呢？就好似如果你係一棵樹，你係唔會變成一個大象嘅；如果你係一個普通人，你係唔會變成李嘉誠嘅。諗你都唔好諗啦。呢個就係命嘅部分，但係可以改嘅部分係乜嘢呢？係40%運嘅部分咯。運嘅部分就係我哋生命嘅彈性，亦都係我哋生命嘅可能性。你係一棵樹唔緊要，但係你可以變成一棵好大嘅樹，又可以變成一棵好弱嘅樹。你係一個普通人唔緊要，你可以變成一個好有錢嘅普通人，只不過冇李嘉誠咁有錢啫。Nice！ 哇，係咪好正先？想唔想知點改呢？今日同大家講一句話，係《道德經》中嘅反者道之動，知道嘅打喺評論區啦。反者道之動即係咩意思啊？人生反着來。咩叫人生反着來啊？如果你以前係一個唔中意瞓覺嘅人，唔該你馬上去瞓覺；如果你係一個唔中意學習嘅人，唔該你馬上去學習；如果你同啲同事相處得唔係幾好，但係咧你又覺得我一直都係做緊自己嘅喎，咁你就唔好做自己。如果你覺得我其實戴住面具同佢哋相處，但係點解佢哋都唔中意我呢？咁你就開始做自己，係咪聽落都唔係太難呢？究竟命有冇得改？你自己試下咯。記得點讚、關注、轉發，拜拜。